我哋要教大家整嘅係班拿都。首先咧，我哋要分咗呢個蛋白同埋呢個蛋黃先嘅。因為時間關係，已經分好晒啲蛋。你要度呢個20g 嘅砂糖，砂糖係放入啲蛋黃度嘅。咁而家咧就先用呢個打蛋器嚟將啲蛋咧打入去。咁打到咁上下就加啲少少砂糖落去嘅。咁打到咧有少少變到有少少淡咗色咧，咁就應該 OK 㗎啦，咁就可以熄咗佢啦。咁下個步驟咧就係加呢個椰奶，100g 嘅，不過咧我就買啲椰漿，其實咧就冇乜分別嘅啫。咁照度啦。咁咧度完100g 嘅椰漿或者椰奶啦，咁倒落去啦。跟住就係呢個班蘭精，要1茶匙，咁1茶匙即係5ml，呢啲5ml嚟緊。咁呢支就班蘭精啦。班蘭精其實普通嘅一啲嘅烘焙嘅 workshop 都有得賣。跟住倒完呢一個嘅椰漿或者椰奶啦，同埋呢個班蘭精之後咧，係揾呢個刮刀係撈埋佢哋嘅啫。有啲邊嘅刮埋落嚟啦，好嘥。好恐怖啊！變到咁綠。係啦，會變咗綠色嘅。咁咧啲椰漿點解會一嚿嚿咧？我相信只不過係因為我雪咗幾日，變得硬啲啫。咁其實我建議最好大家都係用翻椰奶㗎啦，唔好好似我上次其實我係唔小心買錯咗椰漿啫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如果有觀眾可以答到一個問題就最好啦。100萬嘅問題。我發現我每一次打蛋咧，都唔知點解咧會有好多泡喎，唔知係咪因為我打得唔好咧，技術差咧，所以有啲蛋白喺入邊先會變成咁。如果有觀眾知道呢個答案嘅話，係麻煩喺下邊係答一答我呢個問題啊，多謝晒。咁跟住咧就度呢個100g 嘅低筋麵粉。你係咪依然冇剪大個口咧？剪大咗少少。度粉咧一定係用西㗎啦，就因為有時有啲可能大粒啲嘅，或者有時可能整朱古力蛋糕嗰啲咧，要落埋可可粉咧，就要用西啲先至係會撈得勻嘅。咁另一方面咧，除咗呢個100g 嘅低筋麵粉之外咧，咁我哋都要落呢一個1茶匙嘅泡打粉，即係酵母啦。係呢個5m 嘅，大概咁多度啦，就倒埋落去呢個西嗰度得㗎啦。冇嘥攞埋黐咗喺邊嗰啲撈入去。落呢一個3湯匙嘅沙律油，咁其實你除咗用唔用沙律油，都可以用橄欖油去代替嘅。咁3湯匙咧，1湯匙其實即係15ml，咁咪做3湯就 OK 啦。咁就撈勻佢啦。記住一個落咗沙律油，即係你要撈得好勻循，因為啲油份嘅嗰整緊可能會沉澱咗個蛋底度嘅。咁咧加完沙律油撈勻埋咧，大概應該呢個位就 OK 㗎啦。咁蛋白糊嘅步驟咧就暫時告一段落啦。呢個係蛋黃糊啊？係咩？蛋黃糊唔好意思。咁咧蛋黃糊咪蛋白嗰方面咧係要加60g嘅砂糖嘅。咁喺打之前咧，我哋計稱咗個砂糖先。然後咧只係用呢個打蛋器咧，就打到啲蛋白係起泡之後咧，就加呢個塔塔粉或者叫塔塔粉啦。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啲聽聞，只不過一啲嘅蛋白嘅膨脹劑嚟嘅啫。然之後再加咧，再打落去之後就再分3次加俾呢個60g嘅砂糖嘅。咁我哋開始打啦。
啦，大概呢咧就起咗泡啦，咁我哋可以加呢個塔塔粉落去啦。呢個1/2茶匙嘅，咁茶匙係5 ml 啦，咁我哋加大概2斤度啦。咁最後我哋嘅目標係打到佢企身嘅，咁咩叫企身咧？咁即係嗰啲放到去倒轉擺喺個頭頂都唔跌落嚟嗰啲，咁嗰啲先叫企身。打到咁上下，咁我哋試下佢得唔得啦？好啦。咁其實去到咁樣就差唔多啦，蛋白。首先而家就要呢個預熱焗爐170度嘅。咁打完蛋白之後咧，就要將啲蛋白霜分3次加入呢個蛋黃糊嗰度啦。咁我而家加第1次。咩綠啊？同埋攪嘅時候咧，呢一個方法啦，我唔知呢個方法叫咩名嘅，不過我知要咁做，就擺茶氣之後向上。咁令到嗰啲蛋黃糊同埋蛋白可以充分咁撈埋一齊啦。而家都搞到七七八八勻勻晒啦，勻勻晒個樣咧就係咁樣淺綠色嘅。咁睇下側邊仲有冇嗰啲咩刮埋落去啦。咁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哋就搽咗啲牛油落呢個10寸嘅空心帽嗰度啦。咁呢個空心帽咧就唔係戚風蛋糕帽，亦即係話嗰啲雪芳蛋糕帽嚟㗎，唔係嚟㗎嚇，只不過係一個中間空心嘅。咁雖然咧佢係10寸嘅帽嚟咧，但係咧因為佢係計埋中間個窿嘅，其實大概佢嘅真正嗰個尺寸咧係大概8寸到嘅啫。咁我哋入爐啦。咁將佢擺中間啦。咁咧就焗大概35至40分鐘先嘅，但係頭15分鐘咧，我哋就用170度去焗嘅，然後最尾剩低嗰啲20分鐘度咧，我哋就會用150度焗嘅。咁咧，我哋已經差唔多可以OK 嘅啦。咁但係個蛋糕就算焗完之後都未食得嘅，因為係要將佢倒掉係透涼嘅。咁用一個鐵架啦，咁揾人就唔會咁晾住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拎個蛋糕啦。咁我哋開爐啦。焗到有少少爛爛地，嗱，你見到係好多綠色嘅。咁但係我哋都唔知個蛋糕會唔會有啲咩意外，其實未熟啦。咁我哋揾一支咁嘅竹籤啦，篤入去。如果出到嚟係冇黏嗰啲位嘅話啫，即係好順暢咁出翻嚟冇黐住嘅話，咁就熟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拎翻。我哋而家要將佢個蛋糕透涼嘅，就只不過係咁樣將個蛋糕，咁就 OK 啦。咁就等佢透涼一陣，跟住我哋先再脫模嘅。咁我哋將佢倒掉透涼咗大約半個鐘度啦。咁起碼我摸落個模度係已經係凍冰冰㗎啦。咁今次係整得個樣係真係樣衰咗啲，個賣相唔係幾好，但係我覺得可能係個模嘅問題。但係你試下用翻個講緊咩？我哋啱啱講到話要買個新嘅模。係啊，今次個賣相係麻麻地。呢度講咗啦已經。講咩？要買個新嘅模，唔係試下用個實心模會好啲。咁其實嗰個空心模都係我遲啲諗住整天使蛋糕嗰陣時用嘅，但係有啲擔心會唔會整天使蛋糕整到咁嘅樣。雖然個賣相唔係幾好啊，個味道係拍得住出邊蛋糕鋪賣嗰啲。同埋我哋整呢個都整咗非常相當耐嘅時間，即係大家睇下呢個鐘。已經係2點11分。係夜晚，半夜。半夜2點11分，我哋仲為我哋嘅班蘭蛋糕而奮鬥。咁我唯一即
真係色香味都有嘅，我諗都係只係得梳芙梨。希望下一次如果有機會嘅拍段片整下梳芙梨。希望未來我哋整嘅嘢都可以賣相好少少啦。咁因為我哋始終係個初學者啦，即係希望大家會體諒下，俾啲評論我哋，俾意見啦，同埋中意呢段片就喺下邊撳個 like 啦。係，多謝晒。拜拜。